你拍邊啦？拍低佢，拍低佢，拍低佢，我哋打橫一字排開。喂，家陣食薯片先。呢度啊，打橫一字排開。係打橫一字排開，跟住點去睇？我使乜褪過啲啊？喂，過嚟啊！喂，好唔合群咯，呢條友。喂，我哋喂，準備有先，三，有先，唔係要咩前啲啊？喂，唔係你前啲俾座塔見到啊嘛？哇！死咗！死咗！俾人發現咗添。快死！屌你，first blood！嗌完未啊你低能喺度嗌，發閃現呢喂？點現啊？點現啊喂？點現啊？你咪冇啊？你咪冇閃我啊？哋進軍入去。冇閃現啊！你俾我兩呢先。進軍。哇，你唔使啊！咩啊？反嘢咯！鬥級有冇啊！恐懼啊？俾機會你做咩？你喺度？同佢鬥級咯，而家鬥塞。你肯定贏嘅喎，喺短時間內嘅話。我都升兩呢先啊！嗰個衝擊，我哋反對面攬我哋。哦 shit！ 我俾人反殺啊！我食對面男啦，我哋去對面男冇咗啊！仲得了嘅，對面冇男喎。我都飲到㗎啦，不過確實就係周國賢。我鋸啲嘢。唔好啊，單唔好搶我啊！哇！真我對面 GP 好慘喎。嚇親我啊佢！我有恐懼啊！我有恐懼啊！我有恐懼啊！兩呢夠啦！我有恐懼啊！我哋打啦！我哋去啦！我哋佢哋趁住呢個時候冇摸佢哋。喂！開薯片食先。救命啊！哈哈！糟糕了！贏咗我哋，贏氣。贏！喂，你聲你好唔好群咯？全部都020，得你一個010啫。係啊，去送一個先啦。試呢個先啦。進軍呢個叫咩啊？嗰個叫咩啊？嗰套劇叫咩啊？咩衣櫃嗰套咧叫咩啊？咩衣櫃啊？佢反我哋嘢啊！佢反我哋嘢啊！你俾人要塞佢喎，聽聞吸血鬼嚟緊喎。希望我要塞。低能。聽聞我會收。收到，收唔到，靠彩數。兩呢？邊個兩呢？
哇勁擔呢啊！你下佬俾人哋直 G 喎，點算啊？係咩？係喎，被推爆了，爽嘅。我到啦，我哋打對面一波，我哋打啦，我哋。佢有姨媽紅喎，我跳佢啊！你死頭啊！好叻啊隊友！係禁錮啦！你好唔好啊？你可唔可以禁錮啊？你雷個嘢，你得你閃現禁錮啊！塞啊！恐懼！你，我哋恐懼。你重擊嘅蜘蛛嘅想，勁咯！點解你死4次嘅？尋日打佢啦！呢點盡佢會死呢人？超好味喎！台影飛相，我影相俾你睇啊！我要。準備啊！等我影張相先。我唔想見你個樣咯，我淨係想知個牌。唔係慢，你根本連插玩飛都飛唔到嗰下。喂，send 埋send 上 group 啦，簡單啲，唔好諗啦。我係其實得藍寶係認真玩。我咧，我戰績都好過雷國爾喎。仲要話自己 carry 喎。搞啊！我哋搞佢，我哋喂，搞佢啊！認真噶喎。線上單插，所以咧，好過030。其實我哋全部都喺度操緊，得你認真玩咯。低唔使啊，重擊。OK，輕鬆影咗2張相。send 俾我啊！我揾唔到你喺邊喎，block 咗你啊！睇嚟我唔喺度，唔係喺度。哇！佢會唔會越塔殺我啊？佢應該唔會嘅。大嘅俾我，陣間我再塞，我塞多龍啦我，靚塞，我爭少少相啦。好啊，我要藍啊！唔好喺度有兵喎。哇！俾人一塞，塞咗你2下俾人死喎應該。係啦，勁痛喎隻吸血鬼，白痴嘅。打佢啦，踢佢過嚟，做咩喺度？好似你喎。聽聞啲咁好咯。哇好靚，我哋下路崩喎，我哋下路塔都冇埋咯喎。哇呢個換好痛啊！佢呢下好痛啊！佢呢下。我哋嚟下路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哋。哇！我綁啊，喂綁佢啦！冇啊！喂你死我你！我有帶啦，我有帶啊！係咪殺佢唔到啊嘛？哇！佢回咗血啊，殺唔到。咁你又真係殺唔到噃？我哋搞下路2隻先啦，我係搞下路2隻啊！我有大技喎。哇！喂！喂！收到我張相未啊？美麗動人喎！我收唔到喎，我又想要相。你要唐永飛 send 俾你啊！一係你叫唐永飛 send 俾你，一係帥福10家俊 send 俾你啊！ send 俾我林家俊。
你叫唐英飛升俾你。我哋玩 Minecraft 我哋拜拜，你玩啦。咩 highest level easy，冇人想知㗎啦，冇人想知喎，真係冇人想知嘅。佢俾人反嘅喎，點算啊，大哥們？搞我一個翻去啦。唔好搞咯，我都係，我唔搞得唔得，我乖啊。喂，做乜啫你嚇你企度？好廢啊你，白金喎！你咪又係死，你咪又係死，合眼翻轉頭咪又係死。你得下唔打埋佢咧，大哥？唔係好明喎，小弟唔明。呢個飛烏。查咗塔先，查咗塔先。好靚咩？好型咩？有大啦，有大啦，大波我見到。幾條友啊，後面有，同埋 AD 同埋support上嚟喎，家下。喂，得下靚啊！呢個收頭。喂，唔好，只會收頭的雷國爾。我點解佢會喺度嘅喂？佢想殺我咯。低能啊！我真係想直接嚟啊！American Sniper， 我哋賴到我哋。哎呀，得咗咪又係中。哇！呢個踢 ，I respect that，I respect that。我到啦，我到啦，我到啦，砍打啦！唔好。喂，死啊！好大技喎，對面十個。冇大技。我好似馬上被打臉喎，點算啊？噏低個頭食飯我頭先，食咗薯片咯。我哋奶啊，冇人打交我哋，唔好驚啦，好嘛我哋。個廢物咁都殺唔到，廢物喂，你有一個頭喎。咪係咯，一個頭已經蝕多啦喎，知唔知啊？你死佢一佢少個都喎，冇喎，但係呢個頭應該係銀牌喎，兩個頭都係金牌喎。好開心啊！金牌啊嗬！係啊，你擊殺數金牌，但係傷害你就唔想講啦我。兩隻 game 都講緊。佢輸一條龍我哋，但係你得一個重擊喺度嘅喎。梗係唔係啦，我有咁㗎。咩大重擊咧？精密重擊喎我有。我有一點讀啊，淋漓重擊啊！淋漓重擊，
我唔曉啊。哇！Hello boy，我哋會俾我見到有人啊喂，我哋推炒好多人喺下路喎，好似。我俾人秒咗喎，喺0.24秒之內俾人哋打咗1470，1047傷害啊！好 sad 喎，俾人秒咗喎。有冇眼啊？睇緊㗎，其實我真係睇緊㗎。你哋繼續推啦。係啊，我睇緊啊！哇！崩巴啦！我發現認真打嗰句原來死得最多，崩巴啦，得翻2集啫喎。唔好識似要死喎，我哋。係唔使驚，都係你哋死啫。但係你死喎，你唔係真係破寶劍冇係嘛？走先。Legendary 應該佢。What the Kappa？What the Kappa？咩食佢11個頭啊？點解佢勁嘅？好想知啊！我知大幾都只係開咗1次咁滯嘅啫。我哋嚟啦，準備。我唔想打呢隻喎，但係我想玩3個集喎，但係嚟啦，我哋一齊玩3個集。我殺唔到啊！嚟啦，我哋一齊玩 Minecraft 啦！呢度嚟，喂，我話攞翻家貨哋。真係 I 玩。 respect that。你踢到我打，喂，不過你踢到我，但係踢唔到就可以。你俾人踢到即刻賣。馬上賣。最討厭別人說髒話。到你啊！你快啲沖涼瞓覺啦，出嚟翻學啦！我都係啊，最討厭，最沖涼瞓覺啊！你要翻學啦。我最破寶劍人哋。我 feel 到會下一隻傻仔俾我打到，一個恐懼打到佢咁啦。真係變你呢個傻仔喎！因為我對我有一個十分大嘅恐懼。搵奶啊！趴啊！你準備熬啊！你哋而家係咪唔？佢殘嘅好痛啊佢。我有大技喎，屈機我啲大技。哇！飛住俾人黏住喎。我招大技勁過瀑布劍喎，唔係講玩笑，信唔信啊？唔信咧。喂，嚟一大技啊喂！又話大技嘅？唔係我大技我死先啊！咁咪係咯。我唔會大技咯，所以你俾人反晒，你咪秒人嘅咪。喂打啦我哋打啦我哋去啦！哇！隻狗哇！哇！你閃現啊！我到啦，可以大技喎！成隊戰績最靚係我喎，點算啊？吓？咁你一講得出口啊？我係負2喎，你梗係隻負幾？勁啊！我係負2喎。副棋，你負碌喎，殺咗佢啦！你咪唔敢啊！我唔係唔敢，我係唔你唔係唔想殺佢破寶劍咁啊啫。嘛？你破唔破寶劍啊你？你如果你係破寶劍就會上，你唔係破寶劍你就會上。哇！哇！我大嘅吧？我俾滿分。冇氣哦！哇呢個，我又俾人飛咗。哇！助攻都冇啊！我哋去啦，我哋。單殺。好靚啊！
You push the animal。掟大。你望下你後邊嗰個先啦。後邊嗰隻真正嘅大魔王啊！對唔住大哥，點過你面先？你唔好閃面啊你真係唔好，你幫恐懼，恐懼咗啦，你唔見咩？再慢啲啊你，下年先放啊！可以㗎。食龍先，食龍食熊。佢有金身喎，佢有金身喎 ，Echo 有金身。金身。嗱，我哋而家開始認真玩啦，我哋。好啊。我哋讓咗34個頭喎。我已經定錯，知唔知啊？讓。哇！係啊，所以仲可以贏咯，我哋仲可以贏咯，我哋加油啊！有我梗係贏啦，我單殺定邊拉斯喎？係嘛？拉斯喺度喎，打小隻都贏。打少你咯，唔係喎，我哋你即刻7-1咯，原來。我正一，喂，我戰啲正一咯，根本就我 carry 嘅隻遊戲啦，我。哦，你話係咪係？我開心就好，可以嗎？Me too。睇到我最華麗嘅相未啫？係咪好好味㗎？好好味㗎喎，仲好味過。喂，塞緊佢喎！好味過朴寶劍喎，真係朴寶劍都冇我咁好味喎。你咩係？我要。都話我要咯。佢有南北褲我啦。對面話要喎。但係咧，唔係要唔要嘅問題，已經我哋俾人打爆晒喎。哇！黐線，唔使打喎。呢個係 iPhone 1、2、3、4。我單晒呢兩隻，一打二我。但係對面17-2失咯秒我哋啊嘛，就係佢翻嚟。認真打。喂，你我得隻拉恩斯同埋好人者。唔好啊！喂，輸咗。咩料啊！哇，秒咗直接，黐線！唔使打喎，大哥。40。喂，快啲，應該快啲問下對面拆唔拆 KDA 喎。哇！踢佢過嚟來啊！啊！打他啊！打他啊！不要打他了，真是。好廢啊！唉，又係一個 carry 呢個遊戲。唉，你一齊玩班 club 啊！好啊，啱埋我扮緊你啊！哦好啊。學寶劍。